今日分享呢一套天禧嘅173平方咧，首先我哋睇睇佢嘅陽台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睇翻晒我哋全個天禧嘅園林景啦，非常之闊嘅一個流間距，以及咧我哋嘅泳池景啊、水景盡在眼前嘅。加上咧呢一套房嘅話咧係一個全新裝修，一日都未住過嘅。我哋而家嘅目前位置咧係向佢北向個陽台，就算個陽台嘅裝修咧，亦都係相當之靚啦，包括我哋嘅護欄。亦都係換咗全新嘅一個玻璃扶手啦，非常之時尚嘅。咁我哋呢套嘅主要風格嘅話呢，就係一個全新嘅一個原木風。咁首先我哋見到呢，我哋餐廳位呢，亦都係非常之闊綽啦。咁我哋餐邊櫃啊，以及我哋嘅飯台全部都係準備晒㗎啦。咁廚房方面啊，我哋見到呢準備嘅一個爐具啊，以及我哋一個烤箱、冰箱嗰啲係全部都做好晒㗎啦，而且呢係送俾未來嘅業主嘅。咁我哋睇翻呢套房個天花嘅效果中唔中意呢？而家感覺上加啲弧形嘅話呢，會感覺我哋嘅廳啊同埋我哋嘅燈光效果係非常之靚嘅。咁入戶門位嘅話呢，我哋全屋嘅效果呢，牆身嘅話呢，都係做咗嗰啲木飾面喺個牆身度包晒㗎啦，全個效果放翻出嚟係非常之靚嘅。主陽台方面啊，我哋過嚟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一個主露台主露台我哋係做咗個風玻璃啦，包括咧我哋望翻出去嘅景觀咧非常之開揚遠處嘅話咧係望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名作界嘅酒店啊，包括中山溫泉嗰邊，全部都冇望到噶啦。包括咧我哋依家望到嘅登賢路咧，而家即將準備通車噶啦。後來呢邊出翻去順昌廣場嘅話咧，只需要10分鐘唔使就 OK 啦。咁成間房嘅話咧，咁佢依家目前一個開間咧係接近有4米幾嘅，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大廳啦。咁過嚟睇翻啦，咁呢套房嘅話呢，目前休息區嘅話呢係3房3衛嘅。第一間房間有冇震撼到你呢？接近30平方嘅一個使用空間，而且呢一個落地大玻璃望翻出去嘅景觀非常之靚嘅。第一個我哋睇翻我哋一個客廁方面啦，基本上嘅乾濕分離3件套嗰啲全部做晒噶咯。首先我哋睇翻第一間嘅大套房入門位嘅話呢，我哋衛生間嘅所有設施全部 OK 晒噶啦。咁房間方面嘅話呢，咁我哋依家目前嘅話呢，亦都接近有20個平方衣櫃、大床、空調，以及呢我哋呢邊嘅景觀呢係相當之唔錯嘅。睇翻我哋一個園林小區景嘅全屋房間嘅話呢，你有冇留意到呢？我哋都係用翻呢一隻實木嘅一個地板襯托出嚟呢，我哋牆面同埋地面呢比較溫馨，而且呢比較暖色嘅一個色系啦。過嚟我哋入到呢間屋嘅話呢，成個感覺都係比較溫馨嘅。咁主人房方面啦，我哋都睇翻啦，佢衛生間嘅話呢係比我哋其他嗰啲衛生間都會大好多啦。智能馬桶啊嗰啲係全部都安排晒㗎啦。主人房方面啦，咁我哋衣櫃啊、床啊同埋冷氣啊嗰啲全部都係標配嚟㗎啦依家而且咧呢邊嘅景觀咧係相當之開揚嘅。後期嘅話咧，咁我哋呢邊嘅濕地公園啊以及登賢路啊呢邊開通翻嘅話咧，呢邊嘅景觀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呢套房嘅話咧，業主咧係全新裝修，你視頻入邊見到所有嘅家私啊以及電器咧都係完全送埋俾你㗎啦。依家業主嘅話咧，一日都未住過嘅，開價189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南北對流嘅一個大3房，包括我哋大廳嘅話咧，你見到嘅一個大電視以及洗地機器人全部都有晒，非常之齊全嘅。所有你見到嘅、見唔到嘅、諗到嘅、諗唔到嘅都送埋俾你㗎啦。咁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咧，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了解下嘅。